咁啊嗱，大家新嚟嘅朋友仔咧就可以睇下點樣玩啦。咁樣未玩過 Brick 嘅朋友，咁咧我哋會喺呢個 random 嘅 page 個 web page 上面咧就會擲2粒色。咁5點或者樓下咧，咁我哋會再擲過嘅。咁擲色嘅次數咧就係代表我哋陣間 random 個 team 嘅次數嘅。咁大家見到啦，我哋有個 team list 啦，咁就總共會 33個 spot 啦。我唔會話33隊啦，因為有啲隊唔係有幾隊。哈哈，hi，哦，sorry。咁啊，我哋嚟正式 rand team 噶啦。咁 rand 完 team 咧就會將個 team 個 list 咧就抌上去個 WhatsApp group 度。咁你哋就可以喺我哋拆盒嘅時候，你就睇下會唔會換隊咯。我諗足球應該少啲機會換隊嘅，唔似籃球。咁啊 good 啦，大家正式開始擲色。我哋就去 rand team 嗰邊啦。人嗰邊我哋就唔會 rand 嘅，因為個 number 就決定咗你嘅命運。祝大家好運 ，good luck。擲咯喎，5點或樓下再擲過，咁我哋再擲多次，3點2次啊！哇，再擲過，9咁啊嚟咯喎，9。咁呢度我已經排好晒33隊㗎已經，咁啊就送入去呢度啦。咁我哋會撳9次 random 嘅，係嘛？我唔記得咗。係9 3加6 9，咁啊 good 啦。1、2、3、4、5、6、7、8，咁啊100啦，見到？咁啊3加6 9 ，good luck 大家。Good luck bro。好，咁啊隊伍出晒嚟㗎啦。法國喺2號，西班牙喺3號。等陣先啊，咁我先將呢個 list 抌上去先。哇，好長呢個 list。咁啊，德國隊啊，希度，阿根廷喺邊啊？我睇唔到啊，陣間再睇。咁啊，你哋睇下會唔會 open 換隊啊？19號，約旦、伊朗出咗局係嘛？出咗局啦已經。21號係巴西啊，啤啊，13號。咁啊，好似英格蘭就 E-Mac，荷蘭就阿俊。我撲了，你係咩隊啊？我唔知你係咩隊。我仲未揾到阿根廷。阿根廷阿俊係嘛？9號。9號，阿根廷。31係咩啊？瑞士有咩人啊？瑞士真係唔知喎，答你唔到。咁啊，睇下有冇人想換隊，換下人咁樣啦。我睇過你先，交俾我。等先啊，我呢度再。呢度咁樣，呢度再咁樣。咁啊，挪威係喺最尾嘅 Benny 有得搏呢個夏蘭特。德國有咩好嘢？沃斯、梅斯亞拿，仲有嗰個拜仁嗰個。德國卡爾。嗰個卡爾啊，嗰個要追嘅 RC 啊，各位。咁啊，畫面去翻我哋呢度啊。咁啊，隊伍都已經擺晒上去我哋個直播畫面度啦。咁啊，界合先由我哋賢哥親手為我哋界開。有 Manga 隊已收貨，冇錯。咁啊，如果有啲咩雙人運隊簽咧，我哋會 random 啊，即係講明。我唔知會唔會有啲運隊嘅簽。咁啊，任何有出現多啲球隊出現嘅卡咧，都會咩㗎？World Cup poster 咧，好似佢係 SSP 嚟嘅。咁咧，但係佢 SSP 咧係城市嚟嘅，即係佢入面係城市咯。塞內加爾點解冇明內咩啊？塞內加爾係咪冇踢啊？我唔知。好似後備啊。比寧夏漫畫，大家都
Scotland 係咩隊啊？Scotland 有咩人？有嗰個 Robertson 羅伯臣，我哋識嗰個嘅。足球嗰方面其實我唔係好熟㗎，各位。Japan Open 有日本隊喎，Japan 有咩喎？日本隊有漫畫喎。 3000分。伊朗換唔換啊？喂，伊朗換唔換？麥湯文尼係啊，麥湯文尼都係啊。誒，犀利喎！咁啊，可唔可以散合出奇蹟啊？咁啊，大家可以睇個 check list 先啊。哥倫比亞有 Luis Diaz， 好似係。哥倫比亞咪嗰個迪亞斯啊，同埋叫迪亞斯嗰種啊。但迪亞斯好似就冇漫畫喎，好似詹士洛迪古斯有漫畫。哇！原來大家玩世界盃玩得咁開心啊！原來唔知入多幾盒啦，講真，好熱烈啊！我見到。係咯，換隊。我有瑞典嗰啲。嗱，俾大家睇下個 list 啊，俾大家睇下個 chat list， 幫大家睇下。大家可以睇下畫面，大家睇嚟個目標都係做漫畫。Carla Brás 有40幾張㗎，咁啊，哥倫比亞啦係有，基本上好多隊都有卡中嘅。咁啊 ，Carla Real 啦都係嘅。咁啊，仲有漫畫嗱，呢度30張漫畫卡。咁啊，日本有一張啦。Kobo 係邊個？好似西甲嗰個叫咩名啊？哥倫比亞冇漫畫，係啊，但係有 Carla Brás 啊。誒係喎，仲有對葡萄牙冇講喎，你頭先。葡記係邊個？葡萄牙邊位朋友啊？阿 Kel。哦，係喎 ，Kelvin 係嘛？應該就係阿 Kel。塞內加爾有冇啊？塞內加爾係塞內加爾好似冇喎。有喎，有呢個 M 巴爺啊。呢個係嗰個 PSG 嗰個。哦。PSG 嗰個新仔好似。有喎，講真，即係唔係話乜都冇。首先各位要有機會中到漫畫先，你先已經入場券啦已經。我有冇人要換隊啊？掛住傾偈喺入邊。唔係，佢哋好熱烈啊，問緊大家。問緊啦，我想問有冇人要伊朗？瑞士有冇嘢講下？見朋友仔不斷。瑞士要睇喎，幫佢睇，你要睇個 team list 先。瑞士。瑞士有呢啲可能。艾簡治啊 ，Kobo 都有 SHP 有。SHP 冇咯，但係有雙人簽有簽咯，有多人簽名。艾簡治，瑞典就好啲。瑞典約老師啊。約基老師係咪伊巴？啊？同埋伊莎。要披馬我 friend 話。巴西。伊朗有冇嘢中啊？我想講，我頭先見到第8次咧，我係德國。係啊，我見到。點解中伊朗啊？而家點搞啊？我想問伊拉克有冇？伊朗好慘啊！我有約旦喎，今日先輸咗3-1。
要換咩啊？有人肯要咩？伊朗有人肯要我伊朗咩？我費事攞出嚟問啦，大佬。唔緊要啦，大家開心啊！我想講我對嘢係完，我幫大家食咗對最入嘅隊啊！我想同大家講，我係一張簽名，一張 SSP 應該得幾張簽名啊！我都唔希望中到伊朗，我講緊啲卡，我唔希望自己中到卡，我希望大家中到卡。我已經幫大家食咗對最近嘅隊。你轉到第8下，你已經係 Swiss bank，咁你都幾慘喎！如果咁樣，第9下都係唔緊要，中到張1分你都係贏。換啦，邊人要咧？開未？開未？我睇下啲人係咪冇人要換隊啊？冇人要換隊就開啦，都唔好嘥大家時間。Manga to manga，咦 quiz 係咩啊 ？quiz 係塞內加爾嗎？哦，好嚟啊！嚟啦，應該都冇啦。咁啊，正式嚟喎，賢哥兩邊合。對上一次玩咁樣玩，好似係 Brad 㗎，籃球嗰個 Brad。呢後面開咯，嚟啦 ，Let's go！咁啊，現場就黑㗎啦。開啦，由左邊開始。Good luck 大家。呢個兩盒擺過啲先。擺埋呢邊先。會唔會遮住你啊？會唔會擋住？正式開波。我呢邊。我拎晒出嚟，啦，拎晒出嚟。有個夾盒。你有冇機會中啊？好，我哋左邊開始。第一包都要睇下 Prism 卡啊。斯朗美斯麥巴斯朗美斯最後一舞啊！特尼西亞，咁啊睇下咩卡先。呢張咩嚟㗎？咁就識嘅。土耳其、摩洛哥啊。咁啊，葡萄牙呢張咩嚟㗎？唔係 SSP，係咪啊？哇 SSP 喎，孫興慜啊 ，Color Wheel， 韓國仔 ，sorry 中唔到呢個 Korea 係邊個啊 ？JC Ho 係咪你啊 ？James 就係你啊？好啊！恭喜晒喎！第一張就第一包就係 SSP。咁啊，孫興慜啊，恭喜晒韓國 ，good luck good luck。咁啊，後面有一張 RC 啊，都係韓國仔喎呢個。阿根廷、馬天尼斯、伊朗 RC 啊，呢個係英格蘭。有冇邊個 RC 係值得追啊？各位？估唔到第一張就係 SSP 啊！要放腳嗎？放腳啦，第一包會唔會頂多？有張消化啊，後面應該呢度有張黐住咗張卡，有張紅色喎，好似西班牙我見到。RC 沙力啊！哇，簽名！Kasola 喎，卡拉 match 喎呢個，慳49啊 ！Kasola 韓國啊，係韓國啊！哇，幸福嚟得咁快，簽名咁啊開咗張啊！咁 Rodrigo 啊，呢個巴西嘅 Silva， 我哋哥特、加納、斯曼友。Luis Suarez，sorry， 呢個擺喺中間，係啊，韓國啊，冇錯 ，France 巴西
咁啊，全部卡都會咩㗎？我哋全部卡都會鎖同埋記。哇，好似幾好玩喎！呢盒嘢。塞內加爾呢個奧斯亞卡塔爾斯丹，法國古人哦，斯丹喎。後邊有隻商人啊，咁啊荷蘭嘅天巴同埋呢個天巴兄弟孖寶。日本馬務船 Tory 馬天尼斯，咁啊第一包就已經，不過仲有張好似最平嘅 SSP 我相信橙色，咁啊希望見到張美斯 base 都好。呢個頭咩隊啊？算啦，睇唔到啊！有冇人知呢個頭咩頭啊？捷克啊嘛？呢個係唔識喎呢個，限215啊！咁啊，橙色嘅 Pandora 呢個應該係限215。咁啊，麥湯文嚟啦，孫興敏啊，都係最後冇㗎呢個海牙係嘛？海地定海牙呢個？烏拉圭。咁啊，第一盒就有 SSP， 第二盒會唔會整多張啊？佢一箱都有幾張 SSP 喎，又有張橙色啊，剛果、突尼西亞呢個唔識咯 ，Fans 第一次玩就有葡萄牙，後邊 RC 韓國仔喎，又係韓國盒喎，呢個係一盒會唔會有2張 SSP？唔知，真係唔知佢點擺。呢個唔識啊，呢個。但係點解呢個名係嗰啲外援嚟㗎？呢個。我覺得個名唔係。迪勤懷斯啊，後邊有張日本 Suzuki 喎，呢個係咪勁嘢嚟㗎？呢個。上傳伊實係咪？嗰個上田乜鬼嘢嗰個係咪？喂，呢個好似要追喎，呢個 Masa，好似呢個 RC 係要追。我記得就好似係。揾翻我個作弊紙先。咦，唔係呢個喎，原來錯。考試啊，阿根廷，喂，夜馬，恭喜晒！呢個夜馬都係要硬套嘅對待啊！呢個第一次參加世界盃啊，都有啲價嘅啲卡。呢張有張紫色定係粉紅啊？呢張考試，剛果，卡塔爾。RC Australia 澳洲，咁啊呢張限299，一盒會有2張 SSP， 真係唔知。夏倫、挪威，咁啊呢張都好靚咯。挪威都夏倫都係要入硬套啊，硬套接待。Reece James， 喂，呢個有踢咩？史達根，好似唔見佢有喺名單入邊喎呢個。咁啊，睇下仲有冇啦？有張消化，美國啊呢個糖啊 ，Downs， 斯蒙斯後面。日本啊 ，RC 消化呢個勁唔勁啊？大家有冇可以話俾我知呢個？有冇波入㗎呢個？詹美利斯、厄瓜多爾嘅 RC， 加馬雲加帕迪。我哋本第一場就打巴西喎。陣間對巴西啊？有冇夠唔夠力打啊？日本仔。消化啊都係 RC Scotland 後邊卡塔爾喎，呢個唔啱密喎。
RC 消化 IC， 咁啊紅色7號我以為係牙朗，我想見有張牙朗喎。沙利巴點啊？我講下話沙利巴，沙利巴好忙，慢慢入咗嗰啲先，嗰啲可以後面先入啊嘛。Esa 有張紅色嘅碎啊，呢個 Esa。RC 後邊塞內加爾啊，呢個咩閃啊？幾靚喎呢個，限86啊，塞內加爾 Chris， 咦呢個好熟口面喎呢個，乜艾爺啊？係咪讀？唔知咩隊啊？塞內加爾咯，呢隊係咩隊啊？呢隊我都唔知咩隊。FC 呢個唔識。RC。伊雲奴域、丹比利亞、洛迪高，咁啊屁馬都係整張白雪雪嘅睇下好嘛？想見到啲白雪雪嘅嘢。約老師啊，你最愛我約基斯，唔得啦，約基斯，祖奧費力斯。後邊 RC 啊，呢個色係咪阿根廷啊？阿根廷喎，呢個邊位啊？呢個 Panicelli， 阿根廷有卡種，299啊。後面美國隊，美國隊唔係好熟，東道主啊。呢個厄瓜多爾呢個都好似幾勁喎，呢個打中堅噶嘛，呢個玩 FIFA 都有用佢喎之前。RC 啊 ，Gusto， Cazorla 好似都唔差喎。Africa， 波斯尼亞，艾文朗，摩洛哥馬沙魯維啊，馬沙拿維。Austria 奧地利亞呢個冇限號嘅，後邊有張呢個唔知咩國家喎，都係 RC 啊。墨西哥係咪呢個？墨西哥好似唔係追呢個，追個 Mora 好似叫做伊朗。Openda 爬馬喎，爬馬冇份踢啦，都唔知點解派佢入嚟，以為佢可能估佢以為有機會嘅。韓國啊，原來係今日有張橙色啊，都係 Luna， 哇，一張大名都見唔到喎 ，RC 喎，墨西哥，誒中錯人喎，呢個 RC 好似唔係要中呢個喎，好似要中個 Gilberto 喎，限215啊，咁啊又係橙色，哇，原來橙色都幾多卡中，我以為亞朗咁熟咁似嘅。呢個都係 RC 啊，擺埋度先。Wananobi、David、哥倫比亞，呢個好似都唔錯嘅呢個 PSG 噶嘛，踢中場都幾後生。喂，其實法國都好勁喎，都真係用唔盡喎啲人。講真，你仲有張 Mexico number， 係啊，恭喜晒！伊拉克、沙迪阿拉伯、巴拉圭，後邊呢個 RC 係咩隊啊？呢個波斯尼亞係咪消化啫？冇限號嘅呢個。跟住有張迪勤懷斯啊，都係消化。加納 Williams 呢個擺呢邊。墨西哥係啊，追呢個啊，呢個 Mora。墨西哥呢個好似有啲料到喎，聽聞要有啲價喎，應該都。波芬啊，呢個係咪都好似呢個好似都有啲價喎？呢個都後邊咁啊，阿根廷咁啊，第一盒就係咁啦。
有冇有張 SSP？ 有張西班牙簽名啊，都係大隊簽。咁啊，睇下第二盒啦，會唔會有機會啦？呢啲搬使咪搬走先。來，good luck，整張白色邊嘅，我就夠噶啦。嚇死我！呢條邊勁似漫畫邊。瑞典啊，葡萄牙，跟住烏拉圭喎，LC，跟住後邊 Vitina，咁啊係葡萄牙嘅。呢個要呢邊，呢個呢邊 LC 夏基美 Luasus， 呢個都勁喎，呢個儲得過呢個都。呢個好似都係要儲嘅，呢個德國呢個都係要儲嘅呢個 RC， 但係我唔知啊呢個，但係我就見啲人話要儲咯，我有做功課啊，但係我唔識某篤呢啲人。伊拉克啊，都係紅色啊，有一張整張牙朗嘅卡拉咩重啊，沙特阿拉伯。紅色呢個頭，哇！英倫 England，E-Mac 阿比寧咸啊，好波好波好波，限50啊！紅色 True Red， 恭喜晒比寧咸，都係一個好人啊，起碼道古3000分都可惜，冇得踢啊嘛，3000分都。Anderson、Onana、馬天尼斯啊，我想見到嗰個男人喎，嗰兩個男人，係啊，恭喜晒！唔係漫畫，唔係漫畫，RC 擺埋喺度先。喂，走咗光添，後面又喺韓國有喎。喂，黃喜燦喺邊度啊？而家狼隊。咁啊 ，RC 啊，唔係 RC 啊，普通消化啦。咁啊，美國啊有張呢個 Screamer 嘅 RC Peppy， 勁唔勁啊？呢個美國人都係唔知，踢波應該都係麻麻地。約旦、華為迪出咗局啦，好似澳姆。贏啊！第一包就 SSP， 希望唔係我哋唯一嘅 SSP， 有張 Pandora 啊，呢個唔知邊位，新西蘭，我就識讀到啲國家名咯。哇！碧根包華呢個古人喎，Pandora 喎，德國隊。哇！呢張相都幾古老喎，有冇人識啊？碧根包華，好似勁嘢嚟喎。唉 ，sorry，Mexico，Tory， 呢邊我擺翻過先，好似撈亂咗你呢邊。貝利石啊，呢個比利啊，巴西球王比利 base 啊，不過呢張黐孖咧有滲啲古人入嚟。冇啊，唔通你揾張高清相俾佢大佬？有張簽名喺度喎，好似係嘛？希望整張雙人簽都好喎。巴拿馬，簽名瑞典，呢個好似都 OK 喎 ，Brolin。咁啊，古人啊，不過可惜就係，如果中伊巴就會開心啲咯。瑞典邊位師兄啊？瑞典睇一睇先，我都冇知邊個瑞典喎。K 明啊，係咪嘉明啊？定係 Kim 明啊？恭喜晒！咁啊，瑞典有張簽啊，咁啊兩張簽名出晒啦。咁啊，唯有搏下後面睇下有冇機會中 SSP 啦。Rookie 啊，約旦
加拿大啊呢個。喂，我想中阿根廷有好多人啊，但偏偏就係唔見美希喎，大佬。同埋夏蘭特嗰啲大佬。文尼咯呢個係嘛？呢個啊，文尼 Bad Mamba 美希快救，我都想救啊大佬。呢個特尼西亞唔知邊個，後邊哇我朋友啊，我的媽的！我朋友我得馬力，我永遠都一定開到佢啊！整張 base 美斯都好啊！哇又係呢個 Openda 彭馬美連奴巴庫拿都唔錯，全部喺晒巴黎不過。我想整條白色邊啊！瑞士、歐斯亞、文迪斯、斯蒙斯後邊德國呢個係邊個啊？好似都勁喎呢個哥利斯卡係嘛？叫拜仁嗰個後邊有限號喎，限23喎，原來呢張低限嚟喎，但好似冇哦 Crack Eyes 啊係啊低限啊！德國阿希，恭喜晒阿希！哇，全部大隊中喎啲卡呢盒。雲迪克啊，荷蘭，斯祖，考試啊，黃呢個唔識啊，又係黃乜鬼啊？呢個係嘛 ？David，哥倫比亞，拉芬拿，謝唔使謝，我應該嘅。我想整張見到張白色邊啫，我而家好簡單，訴求就係好簡單。奧斯挪威，奧斯啊，後邊黑色奧斯，哇！我朋友啊，但係我唔想中呢張奧斯喎，德國隊和特馬迪啊呢個，哇！阿根廷喎，呢個好似都 OK 喎係嘛 ？Nico Pass 係咪？唔係啊，唔係阿朗啊，我頭先都係俾呢張嘢逼咗啊，都係。咦？呢個都係要追喎。但係呢個唔知係邊隊啊？呢個好似都係勁嘅 RC Tier 1，而我上網睇，喂，艾華利斯就偏偏唔做，又係同一隻色嘅喎。喂 ，base 都袋住先啦，美斯，講真，美希快救啊！阿俊，美希救咗，先救咗一張先，base 都要袋住先啊 ，base 都可能有100零200蚊。有張唔知咩色，而家到牙朗啊，要救土耳其呢個得唔得啊？唔見咗人喎，我想中嗰個古拿嗰啲喎。土耳其限299啊，後邊賓拿度斯華，咁啊葡萄牙都好似出咗好多人㗎啦，我想講，仲未見到嗰個男人，約旦。西班牙，哇唔見包皮喎，呢度有張紅色嘅商人嚟喎，應該係嘛？我唔知係定係咩啊？唔係喎，應該都係普通。奧斯亞、土耳其、葡萄牙、新西蘭後邊呢個。迪斯高喎，仲有踢嘅咩？有喎，仲踢緊啊！好耐喎，細個已經聽佢名嘅咯喎。我都有聽話呢個好耐咯。我唔係你嘅消化嚟啫，瑞士啊呢個，我以為係限號，頭先喺側邊睇，咁啊呢張冇限號嘅。迪斯高、Pandora 啊，呢張消化加納呢個好似要繼續追落去啊。RC。好似唔見過 M 巴嘢喎，拉亞，喂包皮點啊？最後一包啦，各位，所有運氣都喺晒呢一度啊！
一箱咁多張 SSP， 整多張嚟，大佬。唔緊要，亞朗。迪亞斯後邊呢個係邊個啊？巴拿馬喎 ，Michael。巴拿馬後邊有張阿根廷啊！哇，咁多阿根廷卡嘅，我想講。伊朗、博芬啊，呢、個勁似比寧咸喎呢個。Rogers 最後艾迪耶美嘅。咁啊兩盒 Hobby 就係咁啦。覺得點咧？玩即係要玩一箱先得㗎，呢啲真係你要中漫畫真係搏一箱。都好好彩，我哋有張 SSP。孫興慜咁啊 recap 一下先啊！等佢執埋先，我執呢度。咁啊都中到唔同啲大隊啊，都咁啊啲主要人物啦都出現晒㗎啦。哭唔使哭啊！墨西哥 RC 啊，咁啊中唔到啲主要 RC 啊，咁啊起碼有張孫興慜可以袋住先，太難玩啊！呢盒都真係玩一箱先係嘅，得唔得？等你排埋先。RC 先。咁啊啲 RC 啊 ，Silver RC，咁啊德國啦、日本、卡塔爾啊，咁啊有張 Pandora 韓國嘅，咁啊呢張唔知咩國家呢、個好似都係要追嘅呢、個 RC。Tier One 烏拉圭，咁啊呢個勁 RC 啦，咁啊古人有張斯丹啊法國10號仔，不過可惜呢張冇 number。咁啊呢個都係要追啦，咁啊有包皮啦，咁啊有張美斯，有張耶馬嘅，呢沓係咪 RC 啊？呢沓仲有啲 parallel 啊，咁啊碧根包啊德國隊，咁啊一張 Silver 啦，咁啊美國隊 Screamer， 迪肯懷斯，咁啊 Pandora， 霍迪高啊比利，咁啊 Silver。阿蘭特、尼西亞呢兩個有張唔知呢個係輿論定係咩啊？或者消化咁啊？限號呢度係咪呢樣都係限號嚟㗎？限號咁啊，巴拿馬有張限嘅299啊，呢張係咪捷克啊？215啊，塞加爾、阿根廷、土耳其啊，咁啊呢張 RC 墨西哥。限215啊，都係澳洲、韓國隊，咁啊張比寧咸啦 ，True Red， 跟住哥里斯卡係嘛？呢個應該叫做呢條友，好似都唔錯喎呢個中場。限23啊，德國隊，咁啊簽名瑞典 Broly 古人，咁啊有張 Calametra 啊西班牙。呢個 Cazorla Global Graphs 幾靚喎，呢張簽名，限49。最後有張韓國隊啊，孫興慜孫大哥 Color View 啊，呢個好似叫做係啊。咁啊 SSP 咁啊，其實都算係咁噶啦，講真。咁啊，除此之外咧，咁啊個 break 完咗啦，咁又應該。土耳其淨係中一張，定係中一張咩啊？暗號啊，定係你講？咁啊，都係咁啊！玩 break 期間咧，足球 break 都係會繼續有嘢送嘅。我想問下個 World Cup poster 係咩啊？我不如俾你睇下我 eBay。我陣間 send 上 group 啦，我哋抽咗獎先，抽完獎再 send 俾你啊。咁啊，都係嗰句。我哋就每逢足球杯啦，咁啊想送翻啲回贈俾大家。咁啊有參加過我哋足球杯嘅朋友咧，都會抽3個人送翻100蚊 credit 俾佢嘅。
咁啊，今日有2位朋友仔就用過 credit 㗎啦，咁就應該冇機會參加。咁一個係馬莎啦，咁一個係 Orange 大哥嘅，係啦。咁啊睇埋個抽獎先啦，各位。咁啊 good luck 㗎大家，3、2、1 ，Go！咁啊，恭喜阿琪啊，有100蚊 credit 先，我 send 翻上 group 先。咁啊，阿琪要 remove 佢。咁啊，第二轉。傾先，又中。要講真，你玩抽獎好似有揾我玩 great 喎。傾先，又中啊！咁啊，第3轉 ，good luck 㗎大家。shit， 等先啊，去翻。等先啊，可唔可以轉翻上一次呢度 ？View 1係咪可以 delete 翻個 View 2？Remove View 2。好，咁啊，第3過啦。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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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希明啊！恭喜晒！咁啲卡咧陣間就會再 recap 一次俾大家睇㗎啦。咁啊，世界盃就去到呢度。咁啊，除咗世界盃之外，我哋仲有其他盒嘅。咁啊，轉翻畫面先。咁啊，仲有咧2盒歐聯啦 ，Tops 呢邊。咁啊，仲有啲籃球盒。咁啊，睇下有冇興趣啦。有興趣就同大家下次再玩啦。咁啊，多謝晒啊！足球世界盃下一轉玩就可能要玩 full case mega 咁樣，就大家抵玩啲，多啲卡中，價錢差唔多，都有機會刀仔鋸大樹。咁啊，多謝大家第一次參加嘅朋友體驗下。咁啊，下次再見，拜拜。